各位朋友，今日帶大家嚟到我哋中山 CBD 東區嘅一個豪宅單位，就係我而家身後嘅英聯開發嘅喜匯。呢個喜匯咧，佢係一個帶有6米高嘅一個私家空中花園嘅一個社區嚟嘅，而且係一個非常低密度嘅一個小區。喺呢個小區咧，去富逸城啦、Coco City 啦，都係好便捷嘅。除咗之外咧，成個社區你可以睇得到佢嘅一個會所級別係非常之尖端嘅。咁咧我就唔講咁多啦，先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係點樣嘅。各位朋友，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講做新加坡 Park Road 同樣嘅一個設計嘅一個高端大平層。咁點解我會稱之為佢係一個非常頂級嘅一個產品咧？首先佢入門咧，佢係一個單獨磚喺入門。入咗門口之後咧，就係我哋嘅玄關，非常闊綽嘅一個玄關。再睇到我哋嘅非常之大氣嘅一個客廳。呢邊咁大個客廳咧，聚會成10個人、12個人都冇問題嘅，係嘛？如果你平時有3、5、幾個嚟嘅話，聚下會好舒服。我哋嘅餐台咧係以西式一種設計啦，聚會6個人食飯一啲都冇問題。包括我哋係開放式咁一種廚房。喺我嘅右手呢邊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個生活陽台，裡面個方數都已經去到10幾個方，差唔多有個細房咁大，可以俾你曬衫，包括擺放啲其他嘅一個單車等等呢種物品。最吸引我嘅話咧，我覺得係呢個單位嘅陽台同佢嘅景觀啦。首先我睇翻我哋嘅視野景觀啦，一覽無遺嘅嗰個園林泳池景，仲有就係我哋嘅一個社區外面嘅一個城市景觀，非常舒服。我唔講，可能你唔知，我哋喺2樓，而家喺2樓咁開闊嘅咩？係就係咁開闊嘅。咁喺我哋嘅陽台呢個位置，你有冇諗過呢個陽台大概有幾大？差唔多20幾個方。喺呢邊飲茶聚會，包括朝早起身喺呢度稍微運動下，做下瑜伽都冇問題。再去翻我哋嘅主房，點解我會先講翻我哋嘅主房啊？因為我哋嘅主房實在太過大氣啦。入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非常之闊綽，單獨嘅衣帽間啦，包括我哋乾濕分離帶浴缸嘅一個設計嘅洗手間，係咪好氣派咧？再去到我哋嘅公共衛生間，佢同嗰5星級酒店嗰種嘅洗手間乾濕分離分開嘅一個洗手盆嘅設計係一模一樣，所以成個空間比係好豪華嘅。隔離就係我哋嘅客房啦，再行前少少咧，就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套間，都係一樣帶洗手間。整個戶型200，咪好浪費咧？冇錯，豪宅就係用嚟浪費嘅。喺呢個單位嚟講咧，佢嘅單價又唔貴喎。喺中山嘅東區 CBD 嚟講，23000嘅價錢一個方，你就可以擁有呢個專屬於你嘅一個豪宅平層。佢點解稱之為專屬咧？因為佢係可以按照你嘅一個性格、你嘅諗法去打造一個裝修嘅一個格局嘅，所以係貼着客戶嘅一個需求去完成你嘅心中所願。好啦，咁我就今日介紹咁多啦。如果有想詳細了解呢個樓盤，請你嘅客戶私信我3個6，我將資料發俾你。